今年台灣慶祝雙十節嘅大會上邊咧，出現咗個好特別嘅現象。作為大會主席嘅立法院院長韓國瑜特別提醒大家要關注台灣出現嘅好嚴重嘅問題。佢話咧，台灣股市咧已經突破咗26,000點，但係月薪達唔到31,000蚊台幣嘅低下階層嘅勞工咧，仲有120萬人。台灣嘅光電板已經破壞咗山南良田，被黑衫商人非法開挖嘅美濃大峽谷，被大罷免撕裂嘅台灣社會，被去中國化激化嘅戰爭危機，以及被意識形態拖累嘅能源政策，被關稅談判有可能犧牲嘅台灣未來，呢啲咧都係一旦潰敗，足以令到整個台灣滅頂嘅隱形嘅硬失湖。韓國瑜嘅講法咧，立即俾民進黨咧群起攻之。而賴清德咧喺講話之中咧，雖然冇好似舊年咧不斷提台灣係一個獨立自主嘅國家嚟挑機大陸，但係仍然提咗50次台灣，而中華民國只提咗2次，所以呢個亦都係台灣今次嘅大會嘅一個大家令人關注嘅一個地方。